有一個寬頻嘅，你做冇幫到你？我想問下你哋今日 in charge 係男定女啊？係唔好意思，有男亦都有女嘅，你想係要揾翻邊位嘅？要男嘅。慢請等。你好，香港寬頻係 Danny， 請問點係幫到你？喂。係你好。唔該，我想冚拼㗎。哦，請講啊，小姐，我108當值主管叫 Danny，姓鄭㗎。請問你幾多歲啊？呢個應該同我哋查詢無關嘅喎，小姐。係咩？係啊。你唔方便同我傾咩？唔係啊，咁你反映嘅情況呢邊都同你記錄低㗎，咁有咩可以幫到你呢？我想問下呢，點解平時啲同事都好冇禮貌嘅咩？係幾時嘅事呢？咁其實因為每個通話都會有錄音，我哋都會可以。之前都有㗎啦。有啲同事呢，出到呢，唔好意思啊，少少唔舒服啊。唔緊要，慢慢講啊。有啲同事呢，連香蜜都唔識串喎，嚇死我咩？係咩機構？唔好意思。香蜜啊。香蜜。香蜜愛馬仕。係。咁都唔識串嘅，佢係讀過乜嘢啊？嚇？你係幾時查詢過㗎？想了解翻。好耐㗎啦，之前都係咁。Cozy 你識啦 ，Chanel Versace 識啦 ，Anna Sweet 你識啦 ，Christian 我哋識，香蜜咁都唔識，有冇搞錯？你都好有印象，因為你之前都應該有反映過呢個問題㗎。係啊。因為我對你咪誤會咗呢？係啊係啊。咁但係冇改進喎。可能因為嚟講都係部分同事嘅啫，呢方面都係，即係你。英文太差啦。係啊，咁呢方面我哋其實都會同翻同事講翻呢方面啦，即係令到你查詢唔到，真係好抱歉呢方面，唔好意思。真係。係啊。阻唔阻你啊？唔阻，請講。我驚吵住你嘛。唔阻。因為你知我唔舒服，又驚你誤會咗，諗埋另一邊啊嘛。哦，唔會，我哋呢邊都會係幫翻客人嘅。咁你提供翻呢個咁寶貴嘅意見啦，其實我哋呢方面之前都明白翻啦。咁其實都不斷有同埋呢，我都曾經同佢講過，電話應該係直接咁同我講會唔會好啲？你知唔知佢哋都播錄音俾我，我勁唔 like 咯。呢方面嘅情況咁。如果小姐真係有需要口述嘅話，其實可以就喺個電話開嘅時候就可以同個同事講咗先咯，即係好似有啲。我講咗啦，但係好似聽唔到咁咯，播錄音咯。咁呢個就一定係同事嘅問題啦。如果係咁嘅話就係啊，因為其實如果係同事聽到客人嘅。哎呀，你當朋友傾偈得㗎啦，唔使咁生耐啦，我唔會冚邊你嘅，放心。得冇問題。咁其實呢方面我都即係之前都有同小姐你都有傾開，所以都唔會嘅呢方面就係啊。真係？因為我對你都係有印象，因為你啱啱。哎呀，真係好開心咯！係啊，因為之前你都係因為我把聲特別啊。因為啱啱你講嗰幾個機構咁，之前就係咪因為我把聲特別啫？客人問你嘛。其實就因為嚟講係你講翻個 case 出嚟，我對你有印象。我以為我把聲特別啲，所以你咁樣添。唔會，因為你啱啱都係講翻啲英文嘅牌子啦。咁因為其實我哋之前都覆過你，即係包括我都覆過你，所以其實我會對你係有印象咁樣咯。係啊。真係？係啊。咁所以嚟講，如果真係同事即係對你有即係唔禮貌嘅對待，咁首先我呢邊同佢哋道歉翻啦。咁同埋，如果佢哋嘅查詢有特別係你，我唔會冚邊你啦，放心。當然啦。會唔會阻你啊？唔會。係啦，咁其實你仲有係即係如果即係我建議啦，如果真係有咁嘅情況，哎呀，呢啲唔好講啦，呢啲。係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八卦問一問咯。係。你呢度冇得做 gym 㗎？呢啲香港寬頻你哋做嘢咧，平時都好悶，有冇啲做 gym 㗎？你係指翻公司福利定係點樣樣啊？福利咯。都會有啲優惠價可以。咁你有冇做 gym 㗎？呢方面可能同呢啲絕對唔係私人嘢，八卦問下即係個客人，想了解下香港寬頻嗰啲嗰啲僱員嚇，咁係叫僱員係咪？我講得啱唔啱啊？係。係咯。想了解下啫嘛，唔係我同你公司反映下啊嘛。係咯。
會唔會算到繁忙啊？阻住你啊？都唔會嘅，其實嚟講就咁，其實仲會有邊方面嘅意見係可以提供翻俾我哋呢邊，即係改進翻咁樣呢？咁阻唔阻你先？講真喎。如果工作上嘅嘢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繼續就講落去咁樣嘅。咁樣？係啊。真係？係啊。我先阻住你嘛。哦，唔會，即係我而家都係翻工噶嘛。咁如果真係你對我哋嘅服務啊，或者係各方面有意見反映翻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唔舒服啲怪聲影響到你啊，咁好啦。唔會。真係？係啊。我驚太耐咧，我驚你去暈陀陀啊嘛。唔會。真係？係啊。咁你哋覺得唔可以一齊做 gym 㗎？有冇飯堂嗰啲㗎？抵唔抵食嘅？呢方面可能同今次嘅查詢無關嘅。當初會唔會擒拼你？我客人問下啫，幫你公司反映翻啊嘛。係咯。其實公司嘅福利係好嘅咯。哦，我都咁講嘅。做咗幾耐啊？請問你？我依邊1083都幾年啦已經。真係？係啊。當朋友傾偈唔得㗎咩？就算錄音都好，而家呢一刻我冇人擒拼你放心喎。哦，唔關事嘅，因為其實而家呢個都係一個查詢電話嘅開拉啦，咁其實都會有唔同客人都會打上嚟查詢咁樣樣咯，所以如果要嘅話都係會講翻你坐房嘅咩？嗯？哦，因為其實而家我哋呢邊都係個 call center 都係 online 緊咁樣樣，我都全部線路都。好多人聽到你講嘢㗎？好多人都聽到你講嘢嘅咩？係啊。下一聲㗎？係啊。咁其實我都係成條即係成個 center 咁，成個所有同事都會喺旁邊。咁咪冇怕醜咯。咁其實仲有冇咩其他意見可以提供翻俾我哋呢，小姐？冇，你係想收線啊？其實都係睇翻你有咩可以幫到你咁樣樣咯，即係我哋都有係可以啊。請講。問下嘢啊嘛。你啊？請問啦。咁你咪要收線？唔係，即係都話工作以上即係有關嘅問題，我哋都好盡心盡力都同你解答翻咁樣樣咯。係咩？係啊。阻唔阻你啫？我問你平時有冇做運動，你唔答我。咁呢個真係同而家我哋呢邊嘅查詢無關。咁你答我一次啦，有定冇啫？都有嘅。真㗎？係啊。你 enjoy 做運動㗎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今次嘅對話其實而家同你點？我明啊，唔關事啊，呢度唔係108，呢度唔係嗰啲香港寬頻唔同部門啫嘛。其實因為而家呢個都係係查電話咯。